Hi DSE，好耐冇見啦 ！DSE 咧今年最後倒數120日啦，我每年都幫大家準備咗一個每日30分鐘嘅溫書計劃，我仲要幫大家手寫出嚟，你可以 print 出嚟，每日都跟住做嘅。只要你肯跟，英文一定會有進步。正所謂有阿邦喺大廳，英文一定唔使驚，即刻開始今年嘅 YouTube 旅程。Let's go！ 中意呢個 video 一定要幫我哋 like 咗佢，因為拍片真係唔容易。我哋每年都搞嘅 mock exam， 今年會喺會展度做。1月18號咧，我哋都留咗差唔多100以上個位咧，俾 YouTube 嘅學生嘅。今年嘅價錢咧，10個以上全部都係700幾蚊啦，同舊年係差唔多。但係今年有個大 upgrade 就係性價比極高，每一個學生就算個人咧都會送到1份試卷。如果全部有3份嘅試卷俾埋大家，總共係2000蚊。同埋今年會做 double marking， 有2個 marker 會改埋你份卷。如果用埋 AI 真係3個㗎啦。無論你係40幾個人報名咧，1個人報名咧，性價比一定最高。同埋中5嘅、中6嘅學生都可以報名嘅。而我最驕傲就係每一年24年啦、25年報咗我哋 mock exam， 最尾竟然成為咗我哋嘅助教。咁所以如果你想一齊努力，想要一個準確嘅 grade double marking， 有晒最高性價比嘅會展 mock， 希望喺今年 mock 見到大家。仲有我哋 regular course 中4、5嘅學生上堂見，加油！每一年嘅溫書計劃第一支柱咧都係 vocab 啦。其實你可以想象一下咧，只要你英文多咗 vocab 啦，唔單止喺 writing 有用啦，仲可以喺 speaking 度講出嚟，同埋 listening 聽到呢啲字，同埋 reading 都會認得翻。所以咧，你想象一下喺120日咧，每日都學3至5個 vocab， 加埋咧就係5、6、8個，非常之重要。加埋本身已經識嘅 vocab， 加埋呢5、6、8個合埋一齊咧，其實對英文科係非常有用㗎。咁我哋咧喺上2年咧都教過好多踩界 vocab， 例如係考評局出嘅呢個字 jerk into action， 好似 dirt 咁啦，喐得好快 jerk 啦。咁咧舊年咧都教過幾個字嘅，咁今年咧都有啲踩界 vocab 同大家繼續分享。舊年教過呢個字 knock 咧解做扭曲㗎，呢一個例子佢話將個 knock 嘅手指扭曲手指擺落喉嚨喎，頂到入去就係咩啊？嘔㗎啦嘛，呢下嚟咯喎！今年呢一個字 revolt 呢個字咧就解做 disgust 啊，即係解做好想作嘔嘅意思。點解？因為 re 解重新啊嘛，再啊嘛，再擺入去。Vault 㗎啦，咁所以咧重新有多幾次，咁呢個字咧已經可以記得㗎啦。咁阿邦啲記憶法咧係絕對幫你記得嘅。第二個字咧好正咧，讀咗 harbinger 呢個字咧 harbinger 似咩咧 ？Harbin，OK，哈爾濱嘅人就係 harbinger 好字啦。呢個字咧解做先兆嘅意思。咁點樣去記好簡單？哈爾濱，哈爾濱人係點㗎？哈笑完之後已經點啊？奔啊嘛，唔係嗰個奔喎。奔走咗啦，佢笑完之後已經走咗，咁所以佢哋已經走咗，咪就係先兆咯，預計到嘅嘢咯，或者預先知道嘅嘢就係 harbinger 呢個字啦。咁雖然咧哈爾濱人真係唔係咁串嘅，但係呢個方法非常之有用。而最尾一個咧呢個字咧，好多同學都唔知咩叫 overdue 啊，你知唔知咩叫 over 啊？即係應該過咗嘅一日，應該要咩啊？due 啊，唔係嗰個 due 啊 ，due 係解做應該要交或者過期嘅，咁所以 overdue 即係已經之前要交嘅過咗期嘅意思。咁所以其實咧，你永遠都可以用 prefix 啦，呢個字 over 咧加埋 due 呢個字咧一齊去記嘅。其實英文嘅記法、記憶法咧有好多㗎，但係你平時咧，如果你考試或者你讀書已經好忙，冇時間去記用記憶法嘅話咧，其實上我哋嘅 regular course 咧，我自己會用非常之多嘅記憶方法同大家一齊去記啦。各位同學課級學完之後咧，有記憶嘅方法，仲要即時用埋出嚟，咁你就可以唔單止吸收，用生動嘅方法吸收，即刻用埋出嚟鞏固記憶。咁嘅話學課級先係真正有效。咁所以記住咧，喺接住120日咧，每日都要學課級，用生動有趣嘅方法記咧，你一定贏咗起跑線。每一年學習第2支柱咧，一定係寫作，因為寫作咧，我自己覺得係最容易進步㗎。要寫好一篇文章咧，好多時候要花好多時間，學生都冇乜咁多時間咧，可以成日坐喺度作成篇文章。所以我自己主張咧，學英文咧就要寫好每一句。想象一下，每一句都啱 grammar， 用字啱嘅，而且句與句中間嘅聯繫亦都做得好，有一個 logic flow 嘅話咧，其實文章係一定唔會差嘅。咁所以咧，我主張咧，每日30分鐘溫英文課咧，係抽10分鐘出嚟寫英文嘅句子，逐句寫好就得㗎啦，係唔需要作成篇文章添㗎。咁咧，每一年咧，啲學生就串我話：阿波，我識寫一句啦，但我淨係識寫 I miss you, I love you。咁點樣可以令一句更加難咧？就係要加唔同嘅 subordinate clauses 啦，或者加一啲特別嘅 phrase，令到一句可以延長。但係絕對容易做到嘅。係今日咧會教大家一個新嘅叫做 given that， 意思解做考慮到或者鑑於既然嘅意思喎。咁呢一句咧就係 for 今年嘅 DSE past paper， 係人都講到話 many students prefer staying in coffee shops。咁呢句係人都寫到啦，我唔知點樣更加難喎。
喺前面好簡單加翻 given that， 聽一聽咯喎。Given that there's a lack of public study spaces in Hong Kong libraries， 原來香港係唔夠多自修室嘅位置，所以年青人先去 prefer 咩啊 ？Stay in coffee shops 咯。咁呢個位置咧就突然之間令內容係豐富咗之餘咧係絕對唔難做㗎。如果你都想知咧有啲咩常用嘅 subordinate clauses 嘅話咧，下邊咧 YouTube description 咧我會 send 咗個 list 俾大家，大家可以免費 download 嘅。咁好多人就話啦喎，切阿 Bon 呢個我寫到啊，但係下一句同呢一句個聯繫好難做喎，我唔想每一句都用 moreover therefore 咁點算呢？今日咧就搞一個全新一個 concept 咧，亦都係好難好特別嘅，就名為 The Ladder of Abstraction 啦。即係好多時候咧，大家冇發覺咧，其實作文咧係你需要第一句咧有少少抽象，有啲 abstract 嘅嘢嘅。咁你抽象，你唔講晒啲重點，考官先會點啊？睇晒你成篇文章噶嘛？你可想象一下，如果你第一句 topic sentence 已經講晒所有嘢，其實你成篇文章都唔使寫啦，因為你第一句已經解釋晒啦嘛。咁所以咧呢個理論就係話，第一句抽象少少，但係慢慢好似條梯咁，慢慢俾佢睇多啲，解釋多啲，令到考官想睇到最底，就係3層嘅寫法，就可以用翻我哋頭先呢一種寫法咯。頭先第一句咧咪話 There's a lack of public study spaces in Hong Kong libraries 嘅，呢個係最頂層。咁考官可能會覺得，即係點啊？下邊咯，我哋中間嗰條梯咯，繼續解釋咯。因為 most public libraries only have a limited number of study seats， 好多時候咧呢啲嘅公眾圖書館咧冇乜地方㗎，可以甚至講埋 during peak hours especially in the evening and on weekends all seats are taken， 所有位都係俾人坐晒嘅。咁咧考官就開始覺得係冇晒地方溫書，就可能你會去咩啊？去 cafe 啦。咁如果你想再 detail 啲咧，去到底層嘅梯咧，呢一招咧最低嘅就可以用一個實質嘅故事或者個例子嘅，例如甚至可以話 Bonnie goes to the Central Library at 6 p.m. on Friday afternoon and all seats have already been taken 或者 occupied。咁即係話其實咧呢個人阿 Bonnie 我個女朋友佢去到都完全冇位嘅。咁喺呢個位置咧就用咗3層呢個方法咧去解釋到㗎。咁考官咧係會覺得係有個 logic flow 啦，自然得嚟咧，其實成篇文章係有繼續推進，而唔係咩啊非常 disorganized 散亂。我自己覺得咧，對於 language 啦、organisation 同埋 content 嚟講咧，都係好有用㗎。如果你想知呢一條梯嘅寫法咧，有咩其他嘅例子可以用喺 DSE past paper 咧，喺下邊可以喺 description 咧 download，我會 send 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試下用唔同嘅 subordinate clauses 啦，同埋唔同嘅方向咧，令到你篇正文段更加好嘅。咁我覺得咧，每一日用10分鐘時間咧，其實就一定寫到呢啲句子㗎啦。咁所以大家係絕對可以做。如果你唔知點做嘅話咧，我哋 regular courses 咧，我哋上堂都有好多作句子嘅時間啦，而且大家作完之後咧，可以翻屋企寫埋功課，加埋網上俾我哋改，我哋2星期之內即刻加翻俾你。咁所以你咧可以一路學一路進步，一路聽故事一路作句子，每日都進步㗎。去到第3支柱咧，每日都一定要強化咧，就係同 listening 有關啦。listening 咧好多同學咧都覺得係就咁聽一個字啦，但係其實你聽到一個字，但係你唔識串，你就算知佢點解，你唔識串呢一度咧都係攞到0分嘅。咁喺今年咧最新嘅考評局嘅報告咧，有2個好誇張嘅字咧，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嘅。第一個咧講咗 percentage 啦，係有31個命中率，即係其實有成60%以上嘅學生都係唔識嘅。呢個字係小學英文嚟嘅，呢個字咧就係濕咗嘅，冇亂諗嘢，濕咗嘅毛巾啊 ，wet towels。咁我唔係好明咧點解當日好多學生唔識串啦，但係咧我發覺咧其實咧啲學生咧平時就係成日寫 argumentative essay 啦，寫一啲 abstract 啲嘅 ideas 啦，例如呢啲字咩 controversy 佢哋會識串啦，但係反而實體嘅名詞 concrete nouns 佢哋係唔會識串嘅，即係物體啦、具體嘅東西啦，呢啲平時咧日常生活你好少喺英文要寫落嚟嘅嘢咧，反而先唔識串啦。咁所以 wet towels 呢個字咧好多人唔識串係嚇死我㗎。之前亦都出過 helicopter 啦、直升機啦，咁你係見到但係實體，但係你通常咧都唔會要串落去，咁所以考試一出咧就唔識咯喎。咁另外一個咧係仲更加誇張，係18% 命中率咧，就係呢個字出咗 costume 啊！我真係明白大家點解會錯，之前都教過 costume 同埋 custom 咧，其實真係好多人會犯錯。而另外一個好大嘅問題，除咗你唔識分邊個係戲服、邊個係習俗之外咧，佢前邊咧跟咗另外一個字叫 historical 啊。其實呢一啲字 historical，當你要諗嘅時候咧，佢後邊已經黐咗個 costume 俾你。
你未諗到 historical 已經嚟埋 costume 咧，其實你係非常之難受。一唔夠熟習嘅話咧，你就即刻可以緊張底下咧寫唔到噶啦。咁所以18個命中率咧，其實真係好誇張。我自己覺得可以點樣去做咧？其實由今日開始一定係要需要啲時間，就係每日要溫10個以上嘅具體 concrete nouns。如果你唔知邊度有咧，我喺下邊咧喺 YouTube description 咧，我整咗個 list 送埋俾大家，大家可以免費 download 嘅。咁大家係每日都要溫10個，因為唔難嘅。呢部級你通常已經識㗎啦，但係你唔熟嘅啫。咁最尾咧講埋最後一支柱啦，就係同 speaking 同埋 listening 都有關嘅。點解咧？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本身識讀一個字，你 speak 得到，其實人哋講你就會吸到。所以你讀到同埋你適應翻呢隻字咧，呢兩樣嘢其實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 speaking 咧，我今年有個新嘅方法咧，亦都係有科學認證，叫做影子嘅跟讀法 （shadowing）。咩意思咧？如果你覺得你 speaking 好差，而且你好多字都唔識讀同埋唔識聽翻嚟嘅話咧，你要試下呢個方法，係可以大大咧提高你嘅 rhythm 同埋 intonation， 令到你可以有大嘅進步嘅。咁個方法咧就係你播一條影片，當你聽到之後1至2秒之後，直接就跟佢講一次嘅。咁如果你唔知用咩影片咧，其實用 CE 啦、A Level 啦、DSE 之前曾經有嘅 script 或者 listening 嘅 component 咧，跟佢讀一次係非常之好，因為同 DSE 有關啦，又有少少學術啦 ，accent 係一定係聽得好好啦，同埋係好多英國人去講啦，咁所以用 DSE 之前嘅聆聽素材去做咧，係一定唔差嘅。我喺度示範俾大家一次，睇下要點做嘅。我就會播一條片 ，footage because you travel， you want to get the Insta360 Go gimbal that。即係你係好盡量去跟佢嘅口音，雖然你係唔係讀得好好嘅，其實呢個方法咧嘅重點就係你唔需要讀得好好，但係你需要啲時間咧去習慣同埋聽自己咧嘅發音。當你慢慢去練，你有120日去練，你每日都咁練嘅話咧，其實個進步咧就好快係好明顯㗎啦。咁所以聽咗人哋點講之後，直接跟讀一次。雖然你自己咧都係唔係讀得咁好，但係其實我覺得練習就需要好大嘅勇氣，累積咗呢啲勇氣咧就可以進步㗎啦。如果咧你想知道有啲咩其他影片咧，你都可以跟住嚟讀。除咗 DSE 嘅 video 之外咧，下邊 description 咧可以免費 download，我 send 俾大家嘅。啱先咧就分享咗點樣喺120日咧跟呢4大支柱咧，每日30分鐘可以改善你英文嘅。喺下邊 description download 埋呢個 plan， 加埋我所有以上嘅資源咧，可以免費俾埋大家。咁大家咧跟住嘅話咧，我覺得係一定有進步。喺下條片咧翻嚟咧，就會同大家咧 go through 下今年考評局常犯嘅錯誤同埋陷阱嘅。記住一定要收睇啦！中意呢個 video 記得 like 咗佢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撳晒鐘仔，下次有片一定唔會錯過。下條片再見，繼續加油，拜。